肥妹仔帶你實地睇好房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咧係上東新天地，係我哋一個博愛路上面嘅次新房嚇。點解會話次新房咧？因為已經起好晒啦，園林都搞掂嚟睇下眼嚇。你睇下，而家可以見到嘅話咧，嗱就花崗岩鋪地啦，所有嘅花草樹木嘅話，其實都係啲老樹頭嚟嘅，唔係嗰啲青 BB 嘅嗰啲細樹仔嚇。成個質感咧，直情起晒嚟。然後我哋而家去睇下樓上邊嘅話咧，究竟嘅品質係點樣嘅，都要行一陣先到嘅喎，因為個園林真係好大。細戶型咧，你係咪會覺得個廚房好細咧？但係咧，我哋呢套89方咧個廚房一啲都唔細㗎。嚟睇下呢個客廳，挑下有咩毛病先。嗱，先鏡頭過一次。陽台咧，呢間我樣板間咧係做咗包窗嘅，但係老老實實咧，佢呢個包窗咧俾人嘅感覺咧個廳甩時就大咗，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喎，太細啦。如果陽台大啲，我覺得可以種下花花草草㗎，俾人嘅感覺嘅話咧更加舒服舒適。但係好多嘢咧都冇100%㗎嚇。不過呢套房咧為咗得到你嘅歡心，然後咧佢就將一個3房咧直情變成1房嚟。我哋有間房咧已經做咗開放式，直情嘅話咧變咗你係你嘅遊戲室咁樣。嗱，呢一個咧係衛生間，做咗3段式嘅一個衛生間。其實住2到3個人嘅話咧，一定係有啲逼噶啦。如果係1到2個人，我自己住，我真係覺得好中意。嗱，3面落床嘅一個飄窗，完全嘅話咧冇任何逼傑嘅地方嚇。當然啦，你可能會覺得咧裝飾品會唔會太多啊？如果一個人住，你中意點樣就點樣。嗱，你嘅衣帽間係咪覺得響呢度咧，你嘅包包咧同埋靚衫咧，即時咧都有咗屬於佢嘅地方咧？然後你搬埋入嚟住，哇！嗰種感覺真係好正啊！呢間屋我覺得完完全全咧，佢裝修出嚟咧，比我哋原啲咁好嘅。你都可以過嚟睇睇嘅喎。咁樣嘅對流戶型咧，老實講啦，個客餐廳你會覺得短咗啲，但係前後有2個陽台，其實都幾好使好用嘅喎。呢邊晾衫啊，嗰邊睇風景。嗱，睇翻個廚房，廚房嘅話咧，全部都係牌子貨咧，即係話整好嘅一個配備。然後嘅話咧，夠通爽啊！煮飯嗰陣咧就唔使開抽油煙機，可能都冇問題添。然後而家去睇下啲房間，大3房咧，除咗個廳大、房大，其實個衛生間都要大啲嘅喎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工位咧，3段式其實做得唔錯嘅。每一個房間咧，我比較中意就係佢好方正嚇。嗱。